成間房都係卡拉巴，所以我覺得我依家好似我依家整行黑房，就好似我 feel 到我已經上咗 Galaxy。第一次入黑房啊嘛，黑到晒嘅時候，因為黑到晒嘛，我未試過入黑到晒嘅，但係我知道我目的，但係我 before 我嚟到我都有嘢同我講，你一定要入黑房。So that's why 我 immediately last minute sign up 咯，我入黑房。所以我入到黑房，頂好一 close 咗個 light 到 turn darkness 係咪？我坐係咪？我一坐係咪？一生眼我睇到卡拉巴咗，睇到卡拉巴閂埋眼啦，所以我就繼續我就 do 我嘅 meditation 啦 breathing 我閂眼睇到卡拉巴 then 我就開眼嚟睇到卡拉巴冇，所以 confirm 咗，我一生眼睇到卡拉巴同我開眼一模一樣嘅。卡拉巴真係生眼同開眼係咪 ？It's the same image come out of 卡拉巴。So 咁樣咧，我就繼續開眼睇咯，開眼定睇咯。因為生眼我可以屋企做嘛，但係冇機會開眼咁黑嚟睇卡拉巴嘛。So 呢個係一個 good opportunity。所以我就冇生眼咗咯。我入房我就開眼嚟睇卡拉巴。咁樣我就定睇咯，定做我 breathing stillness 睇。先我睇卡拉巴，我 eyes close 我就係前面啫，前邊，just 前邊，咁我就冇咩 focus 前面啦。但係因為我而家開眼睇嘛，因為我知道空間係大啲嘛，啱冇？所以我睇到個卡拉巴我再睇耐啲係咪？哇！我睇到原來拉尾仲有好多卡拉巴，成間房都係卡拉巴，所以我覺得我而家整行黑房，就好似我 feel 到我已經上咗 Galaxy。I am in the Galaxy, darkness Galaxy, and all these Kalapa are the stars in the Galaxy. I feel that I am in the universe there already in the Galaxy. 咁樣咧就成間房係卡拉巴咁樣我就睇到，如果係咁，我就第一次講，如果係呢啲數係卡拉巴，咁我都係卡拉巴咯，因為我自己冇睇過，睇自己嘛，所以我就望自己嘅開眼睇住係咪？哇！真係喎，我真係我都係卡拉巴嚟嘅，所以證明咗係咯 ，everything is 卡拉巴。